大家好，轉眼又一個禮拜，好開心又可以見到大家一齊嚟到去為神州嚟到守望。今日呢，我揀選咗喺國內我哋良友電台一位嘅聽眾來信，我哋為佢守望。呢位聽眾叫周姊妹啊，周姊妹咁講，佢話呢，我奶奶83歲啦，我哋嘅婆媳關係非常嘅好嘅。雖然呢，奶奶嘅脾氣有啲嘅暴躁，但我從來冇頂撞過佢。我哋並冇好似世人所講呢，婆媳冇辦法嚟到去融洽相處。我孝順佢呢，其實係因為主耶穌嘅緣故，感謝神。呢個喺我屋企呢，起咗一個好好嘅效果。我同我嘅新抱嘅關係呢，親如母女啊。咁我嘅新抱從來呢都唔同我嚟到去駁嘴嘅，我將新抱當成女兒一樣咁對待，深深知道呢個係主耶穌嘅愛喺我屋企流動。我哋一家人4代同堂喺同一個屋檐下，關係好和睦同埋好美麗。一家人相互包容，相互嘅體諒，亦都俾左鄰右里帶嚟好大嘅影響。活出基督，成為美好嘅見證，願主嘅名喺我屋企得榮耀。我哋一齊低頭為周姊妹禱告。主啊，你嘅愛喺周姊妹嘅家庭嘅裏邊產生咗好大嘅作用。我哋特別睇到當周姊妹嘅生命被主嚟到去改變光照嘅時候，主啊，你就能夠將透過佢嘅生命去影響下一代。我哋求你繼續不斷嘅嚟到去賜福周姊妹，讓佢同佢嘅奶奶、佢嘅新抱繼續活出一個和諧嘅見證，好讓佢哋繼續彼此包容、彼此祝福，亦都讓佢哋嘅見證繼續影響左鄰右里。我哋同心嘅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今日嘅為神州禱告2分鐘嚟到呢一度，我哋下個禮拜繼續一齊守望神州，拜拜。